識字故事，估下。欣欣着咗綠色嘅衫，紅色嘅褲。明仔都着咗綠色嘅衫，紅色嘅褲。欣欣着咗白色嘅花襪，明仔都着咗白色嘅花襪。欣欣着咗黑色嘅鞋，明仔都着咗黑色嘅鞋。你哋估下，邊個戴咗藍色嘅帽？邊個戴咗黃色嘅帽？